Hello，今日天朗氣清，非常之好太陽。今日係2020年3月1號。咁我而家位於咧環球磡嘅東道，咁就係大家排一排呢個商場啦。呢個係香港咧樂富嘅商場，咁係一個屋村嘅附近，相當之多屋村嘅地方嚟㗎。咁原來咧係非常之靚嘅。咁最後先同大家講，其實呢個商場對我都有少少歷史可以講嘅。咁我哋先帶大家由呢個環球磡東道行入去，睇一睇呢個商場究竟有咩龍標啦。咁都係大多數都係食嘢嘅地方啦。咁嗰陣時我冇乜好仔細咁樣行過。咁今日咧就路經此地，咁就詳細仔細地行咗一個圈咁啦。呢度行出去咧就應該係一啲嘅樂富街市嚟㗎啦。咁我哋而家沿路行翻去商場入邊，咁又其實都係好多美食嘅嘢啦。咁有一啲嘅大品牌嘅賣衫褲嘅地方啦，亦都有啲電信嘅公司啦。咁呢個商場其實冇乜特別嘅，但係因為樂富咧係一個都幾歷史悠久嘅區域啦，香港嚟講，咁就嘅居民咧都比較多，咁所以佢喺對面亦都係一個露天嘅廣場，成日舉行一啲音樂會嘅 TVB 都曾經嚟到試過做一啲嘅音樂嘅分享，即係 busking 嘅嘢。咁呢個商場就冇乜太大特別啦。都係得3層啦，地下咧就係落翻去咧，地路就係地鐵嚟嘅，咁相當之方便嘅。咁沿路都係有呢啲啦，咁就同大家上去第一層。話說細佬喺呢度咧就經歷咗4個月到啦，4至5個月嘅生活圈啦。咁又係因為當時 Covid 嘅時候啦，咁亦都係因為自己有抑鬱病嘅時候啦，咁就揾唔到工作，咁後尾就入到醫管局做咗4個月嘅佛教醫院嘅倉務員。咁今日都唔怕話俾大家聽啦，因為都漸漸開始好返。